呢排冇啊。係點啊？我哋呢排冇，唔係等陣先，而家係姜濤 A 定姜濤 B？我應該同邊一個即係諗下點樣傾偈啊嘛。而家冇所謂啦。而家冇錯，而家係姜同姜絲咯。其實姜濤 A 同姜濤 B 都係姜濤啫。即係我身為一個雙子座，就想話俾你聽，其實即係我都有兩個自己喺入邊嘅。咁我相信好多人都係嘅。咁但係應該係兩個人一齊去合力保護你，所以係冇問題。多謝。係。我會啊，係啊。咁就啱啱嗰隻，而家變咗我主持啦。我覺得可以。呢排嘅興趣就中意咗傾偈。係咯。咪講笑。我都要多謝你即係揀咗你要倔強嘅一隻歌嘅，同埋喺你嘅 show 之前出咗俾大家聽。但我個問題都想問，點解即係4年後先出咧？因為呢隻歌整咗4年，有4年，過幾日2026啦。有嘛？係啊，我覺得唔係講真，你一寫俾我呢首歌嘅時候，其實我已經知道我一定會出。係，但係我一直想揾一個最適合佢嘅時候，係因為我又唔想佢係一首情歌，因為我聽嘅時候，我相信唔係咁簡單嘅，我覺得係仲有啲最 deep 嘅嘢上面，所以我覺得要等姜濤 A 同姜濤 B 佢溝通完之後，咁佢先至可以有一個最合適嘅 timing。我覺得今年就係呢一個 timing。OK， 有冇解釋 ？OK， 可以嘛？好，完全 OK， 完全 OK 係嘛？我可唔可以出去睇下？出嚟睇下咯，嚟啊！你都上我個台參觀啊！係。介紹下啊嘛，嗱呢一區咧，我哋今次嘅台咧，就以岩石做呢個一個設計啦，係啦，咁觀眾咧就會見到有呢個270度嘅 video wall 啦。我有睇過呢個喎，有睇過呢個 wall？好靚啊！好靚係咪？要唔要現場俾你再擺多次起雲啊嘛？點可以睇？唔係放下先得。過咗啦。唔使。OK，係咯，都差唔多係咁啦，就係。仲有冇啲咩想傾啊？仲有啲咩想傾啊？